而我哋下半場咧將會調翻轉個次序，我哋先會由初級組嘅同學為大家表演，跟住就係中級組以及高級組。請大家再以熱烈嘅掌聲歡迎我哋初級組嘅咁多位同學。大家好，我叫李浩哲，我哋又同大家見面啦。我係劉子柔，我哋仲有3首好好聽嘅歌同大家分享。第一首係關於大自然㗎。係啊，呢首歌入邊有小花、小草，仲有小青蛙呱呱呱。大家一陣記得揾下小青蛙喺邊啦。好，第2首係呼斯克郵車，有一架綠色嘅郵車，呼呼呼，去揾佢嘅好朋友小郵筒。不過小郵筒最初周圍走，唔俾佢揾到。咁佢最後揾唔揾到啊？你一陣睇下個表演咪知咯。各位觀眾都可以同我哋一齊揾下小郵筒喺邊㗎。好啊，我哋最後一首歌係快樂水晶球。水晶球，我係咪可以許好多願㗎？我想要日日都放暑假同埋冇功課做。唔係啊，呢個水晶球可以帶快樂俾大家。雖然日常可能有啲唔開心嘅事，但係好朋友就好似呢個水晶球咁樣，永遠帶快樂俾我哋。呢首歌要獻俾台下